大家好，我哋今日繼續做練習。我哋咧可以睇下呢幅圖，呢幅圖係咁嘅，ABCD 係一個梯形，裏邊有一個四邊形 HEGF。咁而家要求我哋證明 HEGF 呢個四邊形嘅面積係梯形 ABCD 面積嘅一半。咁我哋點樣去證明呢？因為題目話俾佢聽 ，E 係 AB 嘅終點 ，F 呢係 DC 嘅終點。咁有咗呢個條件之後咧，我哋可以馬上將 EF 連起身嚟，連起身嚟之後咧，佢就成個梯形嘅中線。咁我哋記住梯形嘅中線咧，就係上底加下底除以二吓，即係上底加下底嘅一半啦。咁呢個好緊要啦。因為好方便我哋點樣證明呢個四邊形係梯形面積嘅一半。咁好啦，我哋先做啲設定。首先咧，我哋設定梯形嘅高為 H，咁然後咧再把呢個四邊形 HEGF 咧，將佢切割成兩個三角形啦，三角形 HEF 啦，同埋三角形 EGF 啦。咁再作佢哋高。佢哋高咧，因為咧都係垂直於中線，所以佢高係相等嘅。兩個三角高都係相等，係1/2 H。呢個大家要好清楚嗬。有咗呢個條件之後咧，我哋就計算好方便啦。咁我哋繼續切埋 AD 等於 A1，BC 等於 A2，EF 呢係 A3。好啦。有咗呢條件之後咧，我哋應該開始計算三角形 HEF 嘅面積。HEF 吓，我哋先計 HEF。HEF 等於幾多呢？係等於1/2嘅底乘高，底係 A3，高係1/2 H，所以呢最後係等於1/4嘅 A3H。咁另外一個三角形呢 EGF。係等於1/4嘅 A3H， 因為佢哋等底等高啊，等底等高，所以呢唔需要計算，直頭就係3/4H就得啦。咁仲有個梯形面積呢？我哋計算兩個三角面之後呢，我哋喺計算呢個四邊形 HEGF 係等於幾多呢？係等於兩個三角面積之和，所以等於 1/4嘅 A3H 乘以2等於1/2嘅 A3H。咁我哋知道咗呢個四邊形裏邊，四邊形係1/2 A3H。咁我哋再睇下梯形面積係幾多？梯形面積梯形 ABCD 嘅面積係等於幾多？咁大家應該好熟啦。梯形面積即係點啊？上底加下底乘高除以2，係咪？上底係 A1 加 A2，括號乘高再乘1/2，即係因為除以2嘛，所以再乘1/2。咁呢個咧就係梯形嘅面積。咁我哋剛才講咗啦，中線 A3呢係等於 A1 加 A2。
再乘1/2嘅。咁有咗呢個，有咗 A1 加 A2乘1/2等於 A3呢個公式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好快咁得到梯形面積，可以梯形面積啊，梯形 ABCD 嘅面積 ABCD 嘅面積咧，其實等於 A3H。就等於 A3H 嘅。咁我哋之前都計過呢個裏邊嘅四邊形面積嚇，個四邊形 HEGF 咧等於1/2 A3H 呢個原先四邊形 HEGF 呢係等於1/2等於1/2嘅 A3H。所以我哋得到就係四邊形 HEGF 呢係等於1/2嘅梯形 ABCD。好啦，各位同學，我哋今日咧就把呢題計算證明完咗，咁希望大家都聽得明白啦。如果聽唔明白嘅咧，睇多一次咧，一定係好明白，因為呢啲對你以後學好幾何咧係好重要嘅第一步。咁所以希望大家努力啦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。